我哋將兩套電影一比較呢，你就覺得牛來點解啲人睇呢？第一，牛來唔係主旋律嗰啲洗腦電影，唔係嚟呃鳩我哋嘅電影，係嘛？第二，冇講咁多咩正能量啊，係好撚煩呢啲嘢。你日日講正能量，實際上中國就係一個最不公平、最負能量嘅國家，充滿住負能量。你窮你就抵死，你就喺街度俾人哋睇唔起，係嘛？阿婆跌落地下唔准扶，因為你會假定佢就係騙子，任何好事都唔做得。呢個國家係充滿住逆向淘汰嘅，做好事會受到報應嘅，所以根本啊係唔可以咧係做好事。一個國家日日宣傳你正能量，但係做好事就會遭到報應嘅國家，全部都係講一套做一套嘅，全部同你嗰個正常人個思維相反嘅呢個國家。共產黨佢嘅政府宣傳嘅嘢全部都係假嘅，你出到嚟社會你會發覺原來全部都係呃人。所以佢哋覺得我哋不如睇套呢完全冇任何機心嘅電影，係嘛？睇套最粗糙嘅電影，反而呢體現到母子情，反而體現到呢最純粹嘅歡樂。所以佢哋覺得呢，佢哋心裏面得到解放。你嗰啲主旋律電影，哎呀，送俾我都唔睇啊！